好啦，好多人都覺得我嘅廚具成日會買啲好貴嘅嘢，其實就唔一定嘅。我啱啱咧就買咗隻單柄小炒鑊啊，呢、個就係12寸啦。咁佢個價錢咧就係109蚊港幣嘅啫，所以今日咧就要進行一個開鑊啊！咁開鑊咧，我哋就會有呢個嘅肥豬肉啦，唔係肥豬肉啊，係肥膏啊，豬嘅肥膏，因為夠油。咁同埋咧呢個係鹽。咁點做咧？我就會拍低佢。首先咧，因為呢啲鐵鑊咧，佢一定要有好多油喺上面咧，保持佢唔好咁快生鏽，所以一買翻嚟咧就要係洗乾淨咗佢先嘅。你睇下咧，佢會吸附咗好多黑色嘢，就係嗰啲鐵本身嗰啲鐵屎啊、鐵渣嗰啲咧，都會洗晒出嚟。洗咗3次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可以 OK 啦，乾淨啦，就燒佢啦。而家要燒到咩程度咧？要燒到佢變藍色，佢變黑咗之後咧，佢就會變藍，開始變藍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呢啲開始變藍啦。嗰個隔咗一陣咧，等佢個溫度降低咗啲咧，咁跟住沖完水，你睇下咧，已經變咗一個好靚嘅藍色啦。哇！啲水掉落去好熱啦，我哋倒啲鹽落去啦。因為鹽咧，佢係有一個清潔嘅作用啦，同埋佢可以喺呢度再磨一磨隻鑊，打磨得好啲，等佢光滑啲再。倒咗啲鹽之後咧，沖一沖，而家又再去燒翻乾隻鑊，跟住咧就可以俾佢做一個食油嘅過程啦。呢一塊豬油啦。嗱，記得咧沖翻走頭先嗰啲豬油嘅時候咧，個關鍵咧係要用熱水啊，用熱水唔好落洗潔精，就咁用熱水沖完，跟住咧好似我咁用個抹手指抹翻乾之後咧，咁你可以睇下個鑊而家係咪好靚仔咧？好啦，即刻煎隻蛋嚟睇下效果先。哇，你睇！隻蛋喺個鑊上面跳舞喎，反佢一反先，搞掂晒。用呢啲生鐵鑊咧，冇塗層，食得更加放心㗎。大家一齊享受廚房。